Let's go, here we go。大家好，我係少年食神涼粉啊。最近有好多人網上面鋪天蓋地，越南版迪士尼富國島咁樣就踩落去越南富國島啊！今次我係報咗魅力之旅嘅王牌路線，6日5夜富國島行程出發。咁啱呢期做緊咩立 Boo 有5隻，一大四細。咦？深圳超人氣嘅酷毛喎，不過算啦，機場又唔會想食，二嚟你哋又覺得唔夠凍。今次係坐越捷航空，來回都係。好啦，到富國島機場啦，呢趟體驗都 OK 嘅，份量就一般啦嚇。呢度我叫咗個韓式冷麵，新鮮緊熱辣啊！冇諗過大家醉過 King Kong 孖劇，酒店附近啱啱31號開咗啦。酒店早餐有得自製法包，生牛肉河有得食，第一日效果好差。煎炒
呢餐啊不過不失，越南人啊食中餐就好似麻麻地，海鮮就一般，係咁上下啦。Let's go, here we go，嚟啦！珍珠奇幻樂園，越南版迪士尼，我嚟啦！現場睇真係非常震撼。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《盜墓迷城》呢？我就係《盜墓迷城》嘅 fans 嚟嘅，同奪寶奇兵都完全還原到十足噶，睇到嘩嘩聲。算唔算1比1呢？當佢係啦。I can show you the world, take the wonder by wonder。由細到大，我都係阿拉丁睇大嘅 fans，梗係必睇啊！
呢餐中餐真係麻麻，最好食就係個炸豆腐。反而其實越南其實真係食韓國菜，反而好多韓國人反而有驚喜。好啊，嚟到重點行情啊！越南版迪士尼富國島珍珠奇幻樂園嚟到呢度，不過跟團係咁啊，有辣有唔辣啦吓，得3個鐘頭。咁好啊，我哋揀啲重點項目啦。呢個珍珠奇幻樂園另一個地標，比起啲城堡更加出名，就係呢個大海龜海神宮殿，全球第5大之一嘅水族館。同阿海王打返張卡先啦吓，佢每日2點鐘話個嘢人魚 show 嘅，好似有男版美人魚，不因時間關係，我係即係走馬看花冇睇到。知道我熟我嘅人都知，我最中意睇企鵝噶。喺皇帝企鵝入邊呢度都有玻璃底呢個透明隧道啊！現場呢個畫面真係好極為震撼，呢度睇到係震撼，現場真係唔知點樣形容。鄭群宇呢個越南美人魚啊，靚唔靚見仁見智啊！呢度啊古廟探奇，呢度有驚喜喎！如果大家有冇睇過《盜墓迷城》啊，裏邊就差唔多係嗰啲咁嘅 feel 嚟噶啦，啲宮殿啊、神廟啊。雖然好似話兒童區嚟嘅，但係呢度我睇建築值得一睇，唔會後悔。I can show you the world。好啊，身為阿拉丁嘅忠實 fans，由細到大，點可以唔睇呢個影院呢？佢講燈神嗰啲內容幾好睇啊，值得睇。
好啦，我哋睇 Apps 見到有呢個格林童話世界，呢個精彩喎，有3隻小豬啊，灰姑娘啊，小紅帽啊，玻璃鞋啊，全部嗰啲，喂，咪住先啊，美女與野獸，全部呢啲好似隔離噶喎，呢啲全部愛麗絲。不過佢話佢還原度幾高噶喎，真係幾抵死嘅，OK 嘅，值得。嗱，呢度最經典啦，茶會啊，最識喐噶，絕對係正上加正。中意嘅絕對唔好會錯過。童話故事又好，再留意絕對有驚喜啊！呢個惡龍之助咒嘅玩法就類似舊時迪士尼嗰個謝槍巴斯光年謝槍啊，我最尾會有個成績 show 翻出嚟，同埋嗰日最高分嘅人嘅。好熱啊！整條雪糕食下先，有驚喜喎，幾好食。3個鐘頭話咁快就夠鐘啦，呢度真係好正，一定會再嚟嘅。好啊，嚟到呢個團呢個重點行程富國大世界，呢個竹之拱門。不過我覺得隔離佢個嘢仲紅過佢個花冠女神網紅，好多人就係識條鐵啊！見到呢個畫面，真係得香港人先至明，即刻浮現老永公。3個肥婆學個波，學踢波，佢又踢，你又踢，足之跌咗落河。左邊一個波啊，右邊一個波。好啦，唔講笑啊，入正題。越南威尼斯富國大世界真係幾靚啊！呢個泰迪熊博物館要額外付費，加上行程講，所以冇入到去。個水上的士貢多拉真係幾好，不過太多人，好過澳門維斯。有時間自己嚟真係可以去一去嘅。Expressway 費食懵就係冇錯，就係 Google 地圖好多評分嗰間啊，睇唔出富國大世界都有分店，同埋呢個團未食喎。好啊，玩法點樣呢？就係自己冇碗粉啦，跟住再北冰啊，攞嘢飲，自己去北冰，冰唔使錢嘅。呢個台其實好驚喜喎，佢啲燈啊，同埋好多嘢都係鋼琴喺下邊升上嚟嘅喎。係啊，佢設計得呢樣嘢全部升上嚟啊！
係啊，呢度真係慢慢睇佢升起，又玩水，又玩光影，又玩埋火，真係超正啊！啲水幕呢，不過水幕都麻麻地，係睇下把扇嗰度有驚喜啫，升出嚟水幕同埋啲效果咩角度個位就見仁見智啊！不得了，不得了！經過傾通乜必買啊！仲要三得利做越南限定嘅七喜。好啊，嚟到行程另一個重點啊！全球最長健力士世界紀錄嘅纜車入香島啊！水上樂園都有啊，同之前一樣，留喺水上樂園時間都係3個鐘頭。好啦，最多人關心嘅呢度啊，行程包咗芒果餐廳 Mango Restaurant，憑入場嘅二維碼嘅纜車嗰張飛，其實可以揀一杯嘢飲，一杯西瓜汁定或者啤酒，好認真就租曲嘅。不過其實1點鐘好食啊，因為其實佢1點半已經執嘢。係啊，話好提早啊。跟住我哋嚟到個鷹眼觀光塔啊，呢個必玩啊。可能落雨冇咩人嘅喎，所以就好快。平時都冇落雨，應該好多人嘅。睇風景啊，呢個好正啊！成個香島啊，周邊一覽無遺㗎。自助餐單有興趣自己睇。
好啊，坐完纜車當然從返出嚟日落小鎮，順便當然去地標 Kids Bridge 接吻橋啦。呢間嘢老細同埋團隊都係韓國人，但係手法同力度我見仁見智，我覺得唔係好夠力。跟住行程嚟到珍珠館啊，報得團大家都明白呢啲地方㗎啦。原來富國島打撈咗好多文物啊，呢一大堆咁嘅嘢啊，啲蠔殼啊，富國島係玩養殖生蠔啊，即係做養珍珠嘅。不過呢啲就見仁見智啊，啲加工同埋剩嗰啲識去又補，唔識係垃圾啦嚇。呢個佢開放咗工場，富國島已經唔志在賣珍珠啊，更加着重玩工藝品啊。啲蠔殼將去加工啊，嗰啲蠔幾大個，將去挑嘢，啲佛啊、觀音啊、關公啊、耶穌像啊。
呢餐午餐就不過不失啦吓。跟住嚟到呢個富國監獄啊，富國島越南戰爭嘅集中營嗰陣時，美國捉咗一大堆越南嘅人返嚟做戰俘啊，同埋嗰啲玩啲變態嘢嘅，睇模型嗰啲啊，類似虎豹別墅。不得了，呢條雪條啖啖椰肉，好好食啊！又晚餐啦，不過不失啦。Let's go, here we go！好啊，跟住嚟到最期待項目之一，越南版碧斯，呢個 King Kong Market 啊！好啊，嚟到最後午餐啦！哇塞，呢餐真係有驚喜啊！有豬油撈飯，仲有嗰個炸魚，越南炸嘢真係冇得輸啊！有春卷，哇！真係呢餐真係非常之滿意啊！呢餐。啊，跟住又坐呢架車上去，嚟到蜻蜓咖啡網紅文青大露台，係啊，睇下風景，飲杯咖啡啊！呢個冰啡，呢個齋啡都幾好飲。打呢個卡，呢個景都值回票價啦。跟住就去玩呢個泥漿浴，即係玩泥沙。不過浸完真係幾滑嘅。好啦，嚟到最後晚餐啊！本來好期待呢一餐嘢，但係我哋唔同班鬼佬咁，冇刺身啊、啤酒嗰啲，
所以呢餐總括嚟講就一般啦，冇加到嗰度。好啊，行程嘅重點啊，奶都奶啦，全國富國島最旺嘅陽東夜市。呢度其實出名到有檔花生嘅，周圍都係。不過其實買個30嘅就綜合味嗰得噶。我試過30味嗰隻，其實都係好似麻麻地咁樣嗰隻，都唔係特別食得出。好啊，嚟到指定動作嘅時間啦！大家最關心嘅有冇快運揀？呢度其實富國島有快運搭嘅，但係如果大家想食埋嘢先上機，就唔好諗喺呢度冇乜嘢食。呢個團每人臨上機前會包個法包啊，團箱裏邊有食。